我哋會播住個 MV 同大家一齊。點解所有都係睇我唱咁樣？真係。哇！好正啊！我哋即係準備記住要入歌喎。OK， 咁大家除咗相機、歌聲都要 ready，OK？ 哇，好有型！你行開啦！我知啊，我諗住揾隻船好嚟。哇，好緊張啊！我睇你哋好緊張啊！佢唔緊張，我緊張喎，點算？上。你唱先㗎？你出嚟嚟。好，嚟啦！一齊唱啊！ Sorry。為何你我最默契，靈魂相通？聽唔到呢邊。浮華世界探路人，剎那失蹤。咁你又唔使唱啦。火花前生早約定了，請你別說話與我相擁。再大聲啲。為何你會令別人淪為普通？明明已冷靜自控，一秒失控，身體裏的呼吸起哄，於風冷幻情解凍，無言一世，再次相擁。無時間的愛戀，全世界一齊唱啦！一出經典，展開了新篇。無時間的愛戀，好得嚟啦！曾和你萬年前遇見，相見的人，天會安排神奇一天，得你現身身邊。我哋第一次公開合唱喎。下次我哋會唔會做翻拖住手唱？猶如去遍大洋，來回的舟，猶如愛咗100萬人，收到一吻，終於靈魂就在眼前，登天台階，竟這樣近，就永遠開啦，好咗你先講啦。往這生，無時空的愛戀，將千與幾世再上演，人潮中再遇上一出經典，展開了新篇，無時空的愛戀，曾和你萬年前遇見，想見的人，天會安排神奇一天。快樂！突然現身身邊。掌聲俾自己同埋好聲同 Jessica。你知唔知呢首歌最緊要係咩啊？就係王者將軍漢堡。好聲，覺得大家呢個大合唱 O 唔 OK 先？唱唱下變咗我咁我 OK， 你有咩睇法啊？再唱啊！你唱你自己唱一次。嚟啊！嚟啊！你唱一次。啊！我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啦！而家咧都嚟到 party 嘅尾聲啊！呢個時候咁開心，梗係影張大合照啦！而家咧工作人員咧知道後邊啲朋友仔可能想再近啲，佢哋會安排嘅。咁本身同 Jessica 可以先休息先，等大家可以近距離啲影呢張相，你哋可以坐一坐先。其他嘅朋友仔咧可以因應工作人員嘅指示咧，可以行前啲嘅。係啦，可以慢慢企近少少。大家咧可以攞埋你哋手上面嘅小卡啊、線啊各樣嘅少少嘅應援咧，可以攞埋出嚟一齊影相㗎。係啦，大家好乖嘅，跟住指示啦，攞住應援物啦，可以行出嚟影相嘅。我哋去翻後面嘅。
係啦，大家攞住飯碗嗱，我哋要快啲去到工作人員帶領嘅位置先可以快啲影到呢張大合照㗎。好，慢慢係啦。嗱，大家要守規矩，影呢張合照。嗱，聽住工作人員嘅指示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影唔到張合照㗎啦。向前面噴，向前面噴。